喺呢條題目裏邊呢，要我哋計算 KL 嘅長度。咁計呢啲題目呢，我哋留意到永遠都有一個 number 呢係相同嘅。OK， 咁相同呢個 number 呢，我哋唔理佢噶。咁我哋跟住落嚟呢度揾大嗰個 number 減細嗰個 number， 喺呢度呢，即係4同埋負1啦。4同埋負1。OK， 咁我哋嘅表達方法呢，就係 KL 呢就等於4減負1。咁4減負1就係5啦，記住有單位啦。好，咁另外呢，佢又嗌我哋計算 M 同埋 N 嘅長度喎。咁相同道理啦，相同嗰個 number 我哋唔理啦。咁跟住呢，大個 number 就係4啦，細嗰個就係負2啦。咁我哋嘅表達就係 MN 呢就等於4減負2，咁啊等於6個單位。咁我哋基本上計完㗎啦。咁仲有個 B 部分呢，佢就問我哋啦，由此判斷呢邊條線段係長啲嘅喎。咁我哋留意到 MN 係6個單位啊嘛，係咪？咁而 KL 係5個單位，所以我哋就話啦，MN 呢係大過 KL。咁所以得出啲咩資料啊？咁我哋就係梗係話 MN 就係較長啦。咁我哋就計完呢條數啦。